大約呢個長度係咪？跟住就呢度咁樣剪，唔要啲根啊嘛，係嘛？好多白色嗰啲汁液嘅喎。係啊。就咁拍咗先。咁粗生㗎嘛，番薯係嘛？係啊。佢話呢個係流種嘅喎。哦，呢個特登流種。你頭先係咁講。好啦，呢啲係骨粉，整咗啲番薯過期攞嚟做堆肥啊！所有嘢都係啊，所有嘢都係可以 recycle 嘅，可以。你尋日見到我攞啲花嚟到堆肥啊！我個把超唔知去咗邊處。唔緊要，我用泥㗎啦，你縮翻佢啦。鋤頭我唔見咗。咁你縮翻佢咯喎。好臭啊！啲花生菇。係啊，佢縮翻佢地係咩啦咁。咁啊一行啦，係我搞另一行咯。你戴翻手套啊！啲泥你都食。咁啊，你咁炒雙行咧，你就揼啲佢啦。都先太深啦，咁啊驚佢咩咧？你再攞啲鹽嘅話，先啲鹽咧。先啲苗。OK 啊？係啊。呢個番薯咁樣一個，係咪打洞定打斜？得㗎，瞓低。花生有雜質嘅分咯，係啊分，唔係煲仔飯。好。牛骨煲仔飯。咁咧你就攞個把鏟，唔使啦，用手咪得咯。冇啊，用鏟嚟係啦。呢棵係嚟㗎，唔啦，下一床啦。哦，係咯，突咗出嚟咯，哦。咁就要好，咁就喺呢度裝。再畫一個。留翻條路俾人行啊嘛，係啦。唔係你站坐咁出真係俾人踩死，俾人踩落去。間頭先今朝咪有個合生得嘅咩？呢條冇葉嘅。我婆咧以前翻鄉下都係種番薯嘅，佢應該都識嘅。
咁我遲啲俾你睇下我啲片先。呢啲凳，唔好掹我大佬，留翻佢食番薯睇。唔使啦，拎過嚟啦，咬咗啦。呢度你識咗啊？唔係你太過啲，你帶得嚟。我係好嘢嘅。你着短襪，你又唔着長襪。我知道着長褲已經好啲。係啊，長襪要一用你番薯露咗隻腳出嚟啊！你係啊，露咗任何嘢出嚟都會死。係啊，用番薯做肥啊！嗱，番薯用種番薯用番薯做肥。哇！水管啊！你又唔好拆咗個水管。得啦，呢度隻番薯走咗出嚟。呢隻番薯有佢啊！清走呢啲草啊，得短襪。執到嗰啲草，整開成個條命起身咯。我呢度又種咗啲薯仔，又爆起啦。點啊？